新年，今日咧又係要使錢嘅時候，我哋今日咧嚟到邊度咧？就係嚟到咗呢一個嘅樓一，咁咧我就要升級我今日嘅呢一個電腦，咁咧電腦就喺呢一個車裏邊，咁咧我係啦，如果大家有睇過我之前嘅影片咧，就係要升級一下啦個影片，咁咧就要升級個電腦啦。咁而家咧就係要再升級一啲嘅電腦啦。咁咧之後再影俾大家睇一睇啦。Screen semua lah. Buat side sting lah. Okay. 放咩啦？放咩啦 ？Ken， 我哋今日咧嚟到咗呢一度就係攞電腦啦。今日咧就係配置一個最新嘅版啦。咁咧我就俾大家睇一睇，就係呢個版啊。OK， 係9500X3D 啊，跟住咧就搞掂啦，就係咁啦。跟住就等format完咗，跟住我就可以翻去同大家做一個開箱啦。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點解我會咁耐都冇去 update 我嘅呢一個 YouTube 頻道咧。咁咧個 YouTube 頻道就去到呢一個嘅上海，我哋嘅上海之旅啦。咁上海之旅咧就最尾，咁咧下一集咧就會正式更新啦。OK， 就喺非常之期待嘅迪士尼樂園啦。咁咧今日嚟到呢一個嘅開箱嘅環節，都唔算開箱啦。咁咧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咧，從 Intel 換去呢一個嘅AMD，OK， 就係 Ryzen 9950 X3D 嘅呢一個嘅電腦組裝，就係因為電腦嘅問題咧，所以咧就延遲咗大概係差唔多成個月嘅時間，都冇上傳過影片，都冇得去剪接。OK， 咁今日正式搞掂晒我所有嘅嘢啦。咁咧就 upgrade 咗呢一個主機板啦，同埋呢一個嘅顯卡啦，都 upgrade 咗噶啦。OK， 咁就同大家分享一下呢一個 AMD 嘅呢一個使用心得啦。咁咧使用心得就係 AMD 係比較上係熱少少嘅 ，OK， 佢嘅溫度係比較上係高少少嘅，但係用得起嚟係非常之 smooth 啦，而且係好順暢嘅，佢冇話Intel 咁樣嘅佢嘅溫度唔係好高，咁咧就我覺得見仁見智啦。如果大家有興趣 AMD 嘅話，就 AMD，OK， 你中意係 Intel 嘅話就 Intel，OK， 兩個都係可以選擇嘅。咁大家喺而家市面上咧，全部都係用緊AMD 啦。AMD 我覺得對我哋使用嚟講係非常之出色嘅，佢嘅嗰個software 任何入邊嘅操作其實基本上係非常之 smooth 啦。咁而且我而家係換咗呢一個最新嘅主機板，就係呢一個嘅 Godlike，OK， 就係呢一個嘅 AMD Godlike，OK， 係最頂級嘅一個主板機嚟㗎啦。咁咧呢一個點解會選擇呢一個主板機咧？呢個主板機就係MSI 入邊係最頂級嘅一個叫做X870E OK， 870E 啦，係啦，係最頂級㗎啦。咁咧點解我會選擇佢咧？係因為佢MSI Godlike 咧，聽賣電腦嘅所有人都講啦，係啦，係呢一個係非常之保值嘅，所以就選擇咗佢咯。咁然之後咧，過咗幾年後咧，我應該用咗大概3090，我應該用咗大概係4-5年入邊。OK， 4-5年入邊，跟住我今日再 upgrade， 係啦 ，MSI 嘅 Supreme 係非常之正呢一個，但係我而家仲未使用，啱啱好整機，跟住就翻嚟啦。咁就點解會咁耐咧？係因為缺貨嘅問題啦。然之後我電腦咧就係有少少問題嘅，就係佢嘅嗰個靚啲嘅風扇咧，就有時借得到啦，有時借唔到啦。所以咧就攞翻去佢嘅廠，因為就係認識咗呢一個賣主板機嘅呢一個朋友，咁咧佢就幫我去到做一個叫做 warranty 嘅靚啲嘅 fan 翻嚟，咁就完成咗所有嘅都係靚啲嘅 fan，OK。
Lenny fan 上邊下邊全部都係用 Lenny 噶啦，跟住咧主機板就係 MSI 啦，跟住就係5090 Supreme 啦，而家換咗 OK， 3090就已經係賣咗噶啦 OK， 咁就我哋事不宜遲啦，喺呢度咧真係非常之多謝呢一位朋友咧幫我去做一個 warranty， 跟住咧壞咗嗰啲嘅 Lenny fan 咧，或者係舊咗嗰啲嗰個 fan 咧都可以去即係講你 detect 唔到啊，或者你行嘅時候有聲啊，咁樣佢都幫咗我好多個忙啦，咁樣就換咗呢一個新嘅 Lenny fan 翻嚟啦 ，OK， 咁就非常之多謝佢啦。咁而家咧佢就轉咗行，冇喺度做工作啦 ，OK， 佢就去咗呢一個新加坡啦，咁就祝佢好運，我就祝佢好運啦。咁就仲有一個咧就係非常之多謝佢嘅，就係呢一個幫我冚呢一個嘅5090嘅一位朋友 ，OK， 咁咧就識咗佢非常之耐啦。咁我嘅電腦入邊有啲任何嘅嘢咧，其實基本上都係揾佢嚟去幫我去修理啊，幫我去做 service 啊，幫我去維修啊等等嘅。咁呢間嘅店咧喺邊度咧？就係喺 PJ 附近嘅一個叫做 PC Mood 嘅一個地方。OK， 咁咧佢嘅老細都非常之 nice 啦。其實基本上少少嘢咧，佢係冇計我錢嘅。咁樣都話都 OK 啦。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要攞埋我呢個影片俾佢睇嘅話，我覺得可能會有優惠嘅，可能會有優惠啊！你就直接同佢講係Sunny睇到呢一個影片，跟住介紹我嚟呢一間 PC Mood 嘅 ，OK， 咁可能會有啲優惠嘅。咁就事不宜遲啦，我哋今日咧就嚟開箱，同埋我會測試一下呢一個嘅跑分到底係去到幾盡 ，OK。咁就我哋嚟一個開箱儀式 ，OK， 開機儀式 ，OK。好，咁樣咧，我哋呢支咧就搣咗佢啦。搣咗佢入邊咧，大致上就係咁啦。佢呢一度咧，我就係用 Lenny 嘅呢一個A 股啦。咁就旁邊呢一邊咧，就係有呢一個嘅類似係鏡咁樣嘅，但係佢開機嘅時候咧係有 screen 嘅，呢一個都係又非常之靚啦。咁就係呢一個5090 Supreme， 我呢一個係5090 Supreme 嘅一個顯卡啦。咁咧就正式開機，大家可以欣賞一下。睇唔睇到？Lenny， 跟住下邊呢度咧都係 Lenny 嘅，非常之正嘅一個組合啦，即係 Godlight 同埋呢一個嘅MSI 嘅5090係非常之正嘅一回事嚟嘅。好，大家可以睇到啦。非常之正啊！呢度咧，佢係可以擰去你想要嘅嗰個公仔嘅，大致上係咁啦，係非常之正嘅。OK， 你想要咩公仔，其實基本上你都可以係喺你嘅電腦入邊去設定嘅。咁咧呢一個咧就係呢一個嘅wireless 嘅。呢一個風扇啦，全部係可以喺電腦上咧就可以操作得到噶啦。OK， 係非常之正嘅一個電腦嚟嘅。好啦，咁樣就我哋已經開咗機，咁咧就等下我會做一個測試俾大家睇一睇呢一個嘅 Supreme 有幾強。但係我哋進入測試之前，喺我嘅種種嘅一啲嘅過程，我攞住電腦去維修啦跟住一啲嘅畫面，我都會放喺呢一個影片俾大家睇嘅。咁咧就希望大家鍾意啦。
係啦，再同大家分享一樣嘢啦，就係呢一個嘅喺我幾年前同大家分享新買嘅呢一個 HB Ventures 啊，OK， 大家應該知道啦 HB Ventures。咁咧其實基本上而家咧我都係喺度用緊嘅，基本上係非常之襟用嘅呢一個，已經幾年咗嘅，基本上維修率係非常之低嘅 ，OK， 大家可以睇一睇啦，仲係維持到好靚。非常之靚，睇唔睇到？仲係喺度用緊，跟住咧下邊呢度加多個呢一個嘅風扇，咁咧就用到而家啦。咁呢一架機咧就係我老婆攞嚟幫人哋做數噶啦。OK， 咁呢一架機咧就用咗大概4-5年啦。其實基本上咧都冇咩好嫌啦，係嫌呢一個風吹嘅時候，因為個風扇就喺我頂上邊 ，OK， 喺我頂上邊咧，咁咧佢吹到咧就會呢度有時會喐下咯。之前我都有分享過啦，如果大家冇睇過我之前嘅影片嘅話，記得翻去之前我 HB Ventures 嘅呢一個嘅影片睇一睇 ，OK， 喺呢度搖一搖咯，係咁樣咯。好，係啦，大家睇晒咗成個影片過後咧，如果中意我影片嘅話，記得俾翻個 like。有咩想同我講嘅話，可以喺下面留言。如果你係喺吉隆坡區，要方便，而且要揾到一個適合大家都可以即係講專業嘅整電腦嘅朋友，咁樣 PC Mode 非常之歡迎你過去嘅。咁樣我唔係收咗佢嘅廣告費啦，而且佢唔係收咗佢任何嘅錢去幫佢 promote 呢一個嘅電腦店。OK， 咁咧就係位於可能佢幫咗我非常之大嘅忙，而且佢嘅收費都唔會話好緊要去離譜嘅，係公道價去幫大家去維修電腦。OK， 呢個係非常之重要。唔係嘅話，如果你唔識嘅話，喺我之前好多年前之前係啦，買咗個電腦跟住唔識，攞個電腦去俾唔識嘅人去維修啦，即係打個比喻，維修或者係去更改一啲嘢啦。咁樣就俾佢咗一啲嘢 ，OK， 就俾佢騙咗一啲嘢啦，咗一啲嘢啦。咁咧就咗一個 power supply 啦。我原本 power supply 係基本上我係有2架電腦去運作 ，OK。如果大家有興趣睇我直播嘅話咧，我係有直播頻道嘅 ，OK， 都順便訂閱埋我呢一個遊戲嘅頻道。咁咧就多謝大家啦。好，今日嘅影片就差唔多啦，係啦。如果中意我影片嘅話，記得俾翻個 like 啦。有咩想同我講嘅話，可以下面留言。我哋下一次影片見，拜拜。